Magic Moment， 我係 Magic 樂樂。咩啊？係樂樂。唔該晒啊！咁五羊魔術大師，我哋今日有啲咩玩啊？好啦，今次咧我會見到有4個1蚊喺度喎。一定要1蚊㗎？我冇咁點？除咗2蚊？唔係，因為我頭先係基本打機咧，除咗呢1蚊啊，原來係咁。咁啊，我每個1蚊上邊都派喺度啦。係啊，你會見到咧，係啦，1蚊。好，然之後咧，當我好快咁1、2，咦？已經將個1蚊過咗落去啦，係咪？係。係嘛？咁我再重複到睇唔清楚嘛？睇多次。啊，呢度有1蚊喺度，係咪？1、2。唔係啊！聽到啊？我做好慢咁，好慢咁做一次。好啦，我只不過將呢1蚊放咗落嚟，又將出。耶！冇可能咯！點會冇可能？就係成 This magic，you know？ 哇 magic！ 而家話俾你係咯，究竟點解咧？好啦，首先咧，我哋頭先就將佢4個1蚊帶到啦，然後咧，我哋每個牌咧擺上去嘅時候咧，都好似擺1蚊嘅底。但係咧，我到第三 part 嘅做嘅時候咧，我就會首先派牌遮住觀眾嘅視線。其實咧，我咧係咁樣夾起咗1蚊嘅。好啦，我派牌遮住觀眾視線，然後擺1蚊落去。sorry。好啦，當我派牌落去嘅時候咧，我已經收咗1蚊喺度。跟住咧，我呢度派最後一隻牌嘅時候咧，就放翻1蚊。咁呢個時候即係話咧，呢度已經冇咗1蚊。然後呢度有2個1蚊已經搬咗過嚟咯，嗰一次。好啦，然之後我話俾人知 show 俾人睇咧，呢度有1蚊啦。然後呢度你拎起1個1蚊，又同一隻牌，然後好慢，然後要放翻低呢度拎起1蚊，呢度放低1蚊，放開就好似過咗嚟咁樣啦。呢個時候咧，我將個1蚊咧就褪咗落嚟右手，去咗右手，要放翻呢隻牌。咁咧，我再重複個動作啦。係啦，呢個1蚊拎起佢，捽即刻移形換影過嚟啊，係咪？好啦，到最後咯喎，因為我要冇1蚊啊嘛，咁點啊？我就咁樣拎起1蚊放落去，有個手勢就話俾人知你搬咗過嚟，就咁樣完成咗個魔術啦。哦，咁犀利啊！打機嘅1蚊都可以玩啲咁高級嘅嘢，咁我哋學到好嘢啦，咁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